我嘅朋友咧就睇到咧喺布吉島有一隻船咧係賣出嚟嘅，咁咧佢就嗌我咧去睇睇呢隻船適唔適合佢哋，於是我就去布吉島咧睇呢個船啦，咁而發現呢隻船咧上邊係都相當唔錯嘅，因為咧佢有加咗好多新嘅設備啦，就咧要求我咧幫佢由靚卡威浮羅交怡咧馬來西亞就揸翻嚟香港，咁個航程咧大約都有超過1700幾就1800海里嘅，而咧我前後咧係去咗6次，2次係布吉，4次係去靚卡威，然後先至能夠咧成功將呢個船咧係開走嘅。咁點解咁多阻滯咧同埋困難咧？咁我呢個就會向大家一一解釋嘅。我係林寶森，歡迎你嚟到深海遊呢個頻道。我玩船咧已經有超過35年嘅經驗啦。咁前後咧擁有7隻嘅帆船，最細嘅由30尺開始，直到咧最後45尺嘅。呢一次揸翻嚟嘅船咧係 Beneteau 廠嘅，叫做47.5。咁咧係一隻比賽用嘅船嚟嘅，佢個食水咧係9尺嘅，食水相當深嘅，即係通常咧40幾隻船咧大約係6尺食水度啦，但係咧呢隻係特別深嘅一個 Q 嚟嘅，一個龍骨嚟嘅。佢咧係一隻比賽用嘅船咧，就於是咧佢係比較輕嘅，換句話講咧，佢係冇發電機，咁隻船咧係只係有2堂咧原裝帆嘅，一個就係前帆啦，同埋咧一個主帆啦。佢就冇咧其他暴風帆啊或者順風嘅三角帆等等。呢個船咧其實都有一個比較有趣嘅背景嘅。佢上一手咧係一位英國嘅船東啦。咁佢買呢個船嘅時候咧，佢嘅宏圖壯志咧係想去跑長途嘅。咁於是咧佢就更換咗好多嘢，同埋咧加咗好多太陽能板啊，令到隻船咧係可以自供自給啦。但係咧估唔到咧就殺出一場新冠病毒啦，就令到佢咧就唔能夠出發啦。咁一路咧拖咗差唔多咧，經過3年幾嘅疫情咧，佢最後咧卒之就可以起行啦。咁佢咧就由卡塔爾咧就將隻船咧中東揸到過去咧泰國嘅布吉島啦。但係咧佢呢一次航程咧對佢嚟講咧就覺得話好辛苦同埋好驚險，咁咧令到佢咧就話：哎呀，玩船咧都唔係咁適合我啦。佢係咧，所以佢決定咧賣咗隻船嘅。下一步咧就輪到我朋友咧就落訂準備買呢個船㗎啦。如果佢驗船報告係理想嘅話，於是咧我去睇咗呢個船之後咧，就再飛過去布吉島咧，就去參與驗船嗰個過程啦。而咧因為隻船咧已經2年冇做嗰個防污油嘅工作啦，反正咧上水嘅費用都係由我哋買方負責㗎嘛。就趁咧呢個機會就順便咧做埋呢個船底油，但係咧啱咁巧咧，又撞啱係新嘅太皇嘅生日喎。咁而嗰日咧就全國上下咧係連續3天假期，係乜都唔做嘅。而家就係撞啱我哋咧就係嗰幾日咧係調上嚟驗船嘅。但係好彩咧，我哋都叫做咧安排到人啊同埋材料咧係去進行再重新油船底嘅工作。當隻船咧係成交咗之後咧，上一手嘅船東就將嘅船咧係揸咗過去咧靚卡威嘅，即係浮羅交怡。就我相信佢嘅原因咧係可能靚卡威嗰邊咧嗰個停泊嘅費用咧係比較廉宜啦，比起布吉嚟講。
當初咧我都估唔到買呢個船咧係會遇到咁多困難嘅，包括咧係轉名嘅時候有好多阻滯啦，買保險亦都咧係發現咧係相當困難，甚至乎係咧買唔到全保嘅。當時咧佢隻船係有有效嘅第三保㗎嘛，同埋甚至乎可能係全保添。但係咧呢個保係呢個保險咧係係佢嘅名下啊嘛，係我用唔到嘅，即係嗰個咧受保人咧係上一艘船東啊嘛，而唔係我。咁於是咧我買咗呢個船之後咧，我係要出自己有效嘅保險嘅。其實咧當初我係想同隻船買全保嘅，即係話咧隻船有咩意外咧，保險公司咧都起碼有部分嘅賠償啦。咁但係咧就發現咧，原來咧難過登天，揾咗3間唔同嘅公司，但係最後咧佢哋都係冇報到價嘅。咁換句話講咧，即係幾乎係冇可能買到全保啦。咁同埋加上咧，你係要經過不同嘅國家嘅海域喎，呢一個行程，所以整件事咧係複雜咗啦。咁買唔到全保咧，咁我哋起碼咧要有第三者責任保。呢個就話咧，如果你撞到人哋嘅話咧，係保險公司係會賠俾對方嘅，就唔係賠俾你自己嘅船咧，就冇得賠喎。咁呢個就係所謂第三者責任保啦。如果你係冇呢個有效嘅第三保嘅話咧，Langkawi 嗰度咧，佢係唔會簽你嗰個離港嗰個，即係唔會批准你離開Langkawi 嘅。換句話講咧，呢個係一個必要嘅條件啦。隻船咧亦都要相當時間去準備嘅，你跑長途啊、油啊、水啊、食物啊，再加上咧個船本身亦都有一啲有啲嘢要維修㗎啦。比較係攞命嗰一個咧，就係船上面最大嗰個水缸咧係漏水嘅，喺短短一日咧就會漏晒200公升嘅水，而成隻船咧個水缸咧都係咧，佢有3個缸，加埋咧都係400升嘅。咁如果你冇咗100升嘅儲存量咧，係會非常之唔夠水用噶啦。咁我哋解決嘅辦法咧就係走去買咗一大紮咧，即係買咗8個25公升嘅水桶啦。咁另外咧亦都買咗咧8個咧係裝油嘅桶，因為同時我哋亦都需要足夠嘅燃油啊嘛。萬一係冇風需要用純粹用引擎嘅話，解決咗種種嘅問題之後咧，我哋終於咧喺7月尾就離開 Langkawi 啦。但係估唔到咧，我哋翻嚟香港嘅途中咧係會遇上咧更多嘅問題，而咧呢個咧係我下一次咧會逐一向你哋講述嘅。多謝你收睇深海遊頻道，請你留言同埋咧點讚，Thank you。